到阿 Sam 攞住把遮都要過嚟幫大家拍片，就知道有筍嘢益大家啦。嗱，今日幫大家出嚟拍一個中山嘅海景房啊！成日都話中山冇海景房，而家咪有咯。嗱，呢個小區呢，就叫做粵海城啊，聽個名就知道啦，肯定係望到海先夠膽叫呢個名噶啦。咁我身後嘅話就係佢哋一個泳池啦。泳池嘅話呢，就有兩個嘅，一個成人池啦，一個兒童池啦，所以到時嘅話游水大家就唔使擔心啦。跟住成個小區呢，亦都係一個亞熱帶園林風情啦，會有一個人造嘅沙灘啦，有埋我哋一個兒童設施啦、健身跑道啦，反正應有盡有噶啦。平時食飽飯落嚟嘅話，游下水啦、跑下步啦、健下身。個人都舒暢啲㗎，咁而家呢度賣緊呢，就最細嘅單位就89方，仲有79方都仲有少量嘅，大概就100幾萬。咁而家我哋主推嘅話呢，就係14棟嘅89方啦，3房2廳2衛啦，同埋110方嘅4房2廳2衛啊。跟住嘅話係精裝現樓交埋俾你，跟住而家呢，送埋我哋一個家電9件套。同埋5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，如果跟阿 Sam 買嘅話，仲有額外啲優惠㗎。到時嚟到現場，我哋再講啦。嗱，跟住成個小區嘅賣點呢，就係樓間距非常之闊啦。最窄嘅地方都100幾米啦，跟住如果闊嘅地方有成300幾米嘅。成個小區嘅話，即係嗰個密度亦都比較低啦，所以住起身就比較舒服㗎嚇。OK， 咁跟住呢邊嘅一個配套呢，亦都非常之成熟啦。其實佢同我上期介紹嘅招商津灣府差唔多嘅，幾百米就可以去到一個地鐵站啦，香山地鐵站。咁將來由呢度坐地鐵過去廣州啦、珠海啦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呢度係屬於中山嘅一個翠亨新區馬鞍島啦。咁由呢度揸車去深圳嘅話，亦都非常之方便，因為我哋呢度上嗰個深中通道大概10分鐘，咁去到深圳嘅話就大概係20幾分鐘、30分鐘就到啦。咁返香港嘅話亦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同埋呢邊嘅話，亦都係比較近我哋一個中港碼頭啦。咁新嘅中山港碼頭嘅話，呢度過去大概亦都係10分鐘到啦。咁再坐船返香港嘅話，50幾分鐘到65分鐘啦。咁就睇你去返中港城定係去返香港機場啦。亦都係1個鐘頭就搞掂㗎啦。非常之靚嘅一個 location 啦，同埋成個小區嘅話，而家個價錢呢，亦都係相對優惠啦。咁而家我哋最平嘅一個單價係去到12000幾，帶埋精裝，而且係現樓到14000幾。咁14000幾嘅話呢，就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海景啦。如果係要更加靚嘅一線海景呢，就要去到17000幾啦。就係一陣我哋要上去樣板房睇嘅一線海景啦。咁14棟嘅話呢，佢亦都望到海景，但係唔會去到一線咁靚嘅一個海景咯。咁大家到時嘅話就按照翻自己嘅一個需求嚟購買啦。咁而家落緊雨啦，就費事講咁多啦。事不宜遲嘅話，帶大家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度參觀下先。邊個話中山冇海景房㗎？而家我哋望出去就一線海景啦。非常之靚嘅一個海景啊！因為今日落雨嘅原因啦，所以望出去嘅話仲有啲灰蒙蒙。平時嘅話望出去，哇，非常之正啊！呢個陽台亦都非常之大啦。我哋而家身處緊呢個樓盤嘅話，呢個先係89方啫喎，可以做到6米幾嘅一個長嘅陽台，真係非常之正啦。同埋呢，我哋有間房亦都可以出到嚟我哋一個大露台嘅。呢個設計通常啲豪宅先有㗎嚇。OK， 望翻我哋一個內容啦。一個歸一廳嘅設計啦，首先入到嚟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，3米半嘅開間，放咗梳化、茶几，做咗電視櫃都仲咁闊落，好 OK 㗎啦。OK， 望翻我哋一個食飯嘅地方啦，我哋飯廳嘅話做咗個4人餐台啦，到時嘅話呢邊可以做翻酒櫃啦，或者係一個餐邊櫃都 OK 嘅。望翻我哋廚房啦，廚房做咗個 U 型設計啦，89方呢個廚房做得非常之靚仔啦。同埋呢啲到時3件套啊、櫃啊，全部一 set 個做好晒俾你嘅。因為我哋而家係精裝，而且係現樓啊，交俾你嘅。咁呢邊嘅話入門嘅話，亦都會送一個好大嘅鞋櫃俾大家啦。到時亦都係做好晒噶啦，非常之靚仔啊！
用咗我哋一個 ENF 級嘅一個材料啦，非常之環保。咁呢間房就係頭先我身處嗰個露台可以行入嚟嘅一間房啦，亦都係一線海景啊，非常之正啊。今日有少少雨，望出去就稍為差啲。OK， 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設計啦，到時幫大家做好晒3段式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亦都做好晒櫃啊、床嗰啲嘢噶啦。同埋我哋而家係贈送我哋一個家電9件套噶嚇。OK， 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設計啦，入嚟嘅話呢邊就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做好晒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就係睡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嗱，睡房位置嘅話，放咗張1.5米床啦，2個床後櫃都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，非常之正啦。同埋呢度有個飄窗啦，因為我哋一線海景，咁到時嘅話，你同阿嫂坐喺呢度咧，飲下酒啊，摸下酒杯底，傾下心事咧，真係非常之正噶。嗱，呢套單位就89方嘅，而家總價講緊大概嘅話，如果係平嘅話，大概係120幾萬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咁仲有一個再大啲嘅單位咧，係南北對流嘅，跟住我鏡頭一齊去參觀下。嗱，各位準業主歡迎翻屋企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到大啲嘅單位啦，101方南北對流嘅嚇，亦都係做到4房2廳2衛，因為呢個單位嘅贈送面積會相對比較多。入門嘅話都係一個贈送嘅鞋櫃啦，到時幫大家做好晒啦，非常靚仔。咁呢度嘅話其實有間房嘅，因為我哋到時係陽台佈件，所以係送俾大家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鎖咗門就展示唔到嘅。到時嘅話，如果上嚟實地考察嘅話，我哋可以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入到嚟就係哇，好正一個南北對流嘅廳啊！南北對流一世都唔使愁啊！講緊就係呢個戶型啦。首先睇翻我哋一個客廳先，客廳嘅話咧就會闊落好多啦，有成4米嘅一個開間啦，放到大梳化啦，做兩邊再放2張呢啲咁嘅邊椅都 OK 嘅，做翻我哋一個電視背景牆啦，亦都非常靚仔。嗱，望翻我哋一個陽台嘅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示範單位封咗陽台嘅，到時嘅話一樣都係呢度係有一個推拉門嘅。OK， 嗱，陽台景觀亦都非常靚啦。望出去嘅話係我哋嘅一個泳池啦，下邊就係我哋一個2個泳池嘅設計啦，一個係成人池啦，一個係兒童池啦，同埋望到我哋一個熱帶雨林風格嘅園林啊，亦都非常之靚仔啦。但係呢個單位咧望海景就稍為舒適少少啦，因為前面有2棟樓啊。OK， 會阻住，所以就望到一線咯，即係一線海景啦。咁呢成個陽台亦都非常之長啦，同頭先個差唔多。呢個會更加闊啲啦，長度嘅話會更加長啦，起碼有成9米幾嘅一個長度啦，亦都可以入到我哋一間房嘅。OK， 再望翻我哋一個餐廳位置嘅設計先。餐廳嘅話就會更加大啦，我哋可以做到6人餐台都得嘅，但係呢度放咗4人啦。咁嗰邊嘅話就可以做成面嘅一個酒櫃啦，或者係一個邊櫃啦，按翻需求做啦。呢邊嘅話個廚房就更加大啲啦，係一個大 U 型啦，同埋個通風採光會更加正啲啦。因為呢邊嘅話會有個採光窗啦，會大好多啦。跟住呢邊嘅話亦都係3件套啦，所有櫃嘅話一 set 個做晒啦，預留咗個雙門雪櫃位㗎啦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另外一個陽台啦，因為落雨我就費事行出去啦，攝影師展示下俾大家睇。到時呢邊嘅話打開門就非常之扯風㗎，夏天嘅話就連冷氣都唔使開嘅，冬暖夏涼。講緊就係呢個單位啦。OK， 望翻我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咧就仲有3間房，2個洗手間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係我哋頭先露台可以出到去嗰間房啦，可以做翻長者房啦，或者係兒童房都 OK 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設計啦，亦都做好晒乾濕分離㗎啦嚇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設計啦。嗱，你睇到時利用埋飄窗嘅話做出嚟幾溫馨，小朋友住喺呢度嘅話佢個幸福感都高啲啦。OK， 再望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就更加正啦，帶埋我哋一個衣帽間嘅一個設計啦，攝影師可以入嚟影下啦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預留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。衣帽間入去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一個設計啦。到時洗手間嘅話幫大家做好晒啦。
咁呢間房嘅話咧，如果你想設計靚仔啲，我俾個建議大家，唔想個廁所對住我哋嗰個床嘅話，到時我哋係可以做一個 U 型嘅設計，即係呢邊可以擋住個，就唔會話有啲人信風水嘅話就唔中意嗰個廁所對住個床嘅嚇。OK， 咁呢度做咗1.8米床啦。呢度三邊落床位會更加闊啲啦，其實呢邊都仲可以擺一個床尾櫃嘅。咁呢邊亦都係預留咗飄窗位啦，到時亦都係坐喺呢度可以欣賞下下邊我哋一個泳池啦，同埋園林嘅景觀啦。呢個嘅話就百一方啦，南北對流啦，會更加適合之即係屋企人口多啲嘅一個街坊㗎。咁呢套單位相對嘅價錢亦都會貴啲啦，係去到6-7萬㗎啦。咁就按翻自己嘅需求啦。OK， 咁如果你對呢兩套單位都比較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加翻我嘅一個 WhatsApp 啦。到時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上嚟實地考察㗎吓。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